好，我而家上咗嚟一個山嗰度，而家呢度乜都冇，車都冇。我唔夠膽去㗎。你同佢一齊去。唔得啊！佢啱啱嗰度已經好恐怖，好黑啊！唔得，我忍住先啦。急死！佢車唔可以上去嘅喎，嗰度佢都封住咗，但係俾人哋整。我啦，係可以。我唔係唔信你啊，我好唔得咪掉頭走。我好驚啊，係我好驚啊！你睇下佢而家仲要入去呢度啊！你睇下，我本來已經放棄咗我個拍 vlog 㗎，但係而家我覺得我要俾大家感受下呢個氣氛。睇住啊，小心啲！有冇人明白呢一種感受啊？有冇人明白我？心都痛夠埋，真係。唱首歌先。喺度停啦，真係喺度停啦！不要搞咁多東西啦！謝謝謝謝。好啊，好啊，揾廁所係咪？揾廁所。Fucking God! Oh my fucking God! 我都上到嚟啦，我一定要屙咗個尿去，好冇？我而家挑戰屙咗個尿去。Let's go.